咦，士隆站呢度咧，隔離一出咧就開咗個好大嘅商場，個商場咧就叫 Central Park。咁我哋見到好多大型商場啊，或者有啲酒店咧，都會擺咗啲擺設喺度咧，紀念太皇太后嘅。咁啊，呢個商場其實我本身就已經行過㗎啦，所以咧基本上坦白講唔係太多嘢睇，所以快閃掃幾嘢就算啦。第一層就買啲化妝品啊、衫啊。第二層都係一樣，賣衫啊、化妝品。去到第四層，亦都係賣衫，比較特別少少，就有間電器鋪啦，已經係算好特別㗎啦。咁呢個商場有5層，呢度就係5樓啦。咁你見到1至4都係賣衫啊、賣化妝品。咁呢度5樓咧就全層都係食嘅。比較特別咧就係呢間啦。本來咧我第一次嚟嗰陣時咧就想食呢間餐廳嘅，叫 Kiwaniya。我想 book 上網 book 嗰陣時咧，哇好勁啊！去到出年1月都冇位啦。我唔知點解咁勁，可能我又係孤陋寡聞啦。呢層主要都係有泰式、韓式同埋日式呢3大類。仲有幾個檔啦，係賣咖啡嘅。東粒。呢個係薄餅。呢個商場1至4樓都係大部分賣服飾啊，同埋化妝品。唔特別之餘，算係特別㗎啦，已經有間 Pop Mart 喺度。我望下先。sorry，我幫我卡。咁就行完啦。咁啊，要買衫1至4樓都好方便嘅。咁啊5樓啊食嘢，個商場就係咁簡單。咁行完商場，我打算今日咧就開銀行戶口。第一間咧嚟做 Bangkok Bank 先，究竟我開唔開得成功咧？唉，係失敗嘅。佢一定要我有 work permit。咁啊，去第2間銀行啦，士飲 Commercial Bank 睇下先。好啦，嚟到士飲 Bank， 亦都係失敗嘅。佢一定要我有 work permit。依家試埋呢間 K Bank 睇下得唔得先。Oh no！ 又失敗，又係要我有 work permit。